迎嚟到喂夠你，哇好冇氣勢喎，你好似唔緊要啦，好嚟啦。今日嘉賓比較隨和啲㗎，咁樣見到你哋都有氣勢啦。介紹嘉賓先啦，自己介紹啦。好，係啊。啊呢個有識咗真係好多年嘅哇！朋友呢個真係多年喎，呢個。啊呢個都係高快20年以上。真係要半個人生㗎啦，跟住我哋啊，幾多我一入8歲車隊我識。係咪8歲識你哋啊？應該8個月啦。 8歲識你我 over 咗20年都20年。青梅竹馬。我今年24咯。由細揾到大嘅，大家都係。真係我好似未玩電單車已經。唔係，我講緊你喺你自己屋企玩，或者我自己屋企玩。唔係啊，我未玩電單車識你㗎啦嘛。點解嘅？佢話見過我㗎嘛，喺山。唔係，咁我成日我有 friend 喺馬會宿舍住，我成日去玩嘅。但係我認得佢咧，我話想打操㗎嘛，嗰時。屌你咁樣行過沙田廣場，見到條僆仔14、15歲，頭殼鏟晒側邊，粉紅色，屌你冇殼頭，摁下摁下，我乜撚嘢啊？冇可能要燙斗燙嗰啲人。咪就係我嗰時咪就係咁嘅頭咯，我嗰時。坑嘅，但係個樣就好撚閪嘅。乜撚嘢？見撚到，唔係我一個好正常嘅人，見到你覺得你。好撚有型咯！我隻手指應該係篤死你嘅咯。唔係講咁耐未介紹嘉賓，我係喎，你都未講個名。我識佢嗰時，佢個名咧就全部嗌叫佢做快手。其實我電單車人都係叫我快手。係啊，快手咯。因為我網名以前 ICQ 28歲嗰陣時咧 ，ICQ 就叫快手嘅個網名。透露年齡系列今日係我哋。我知你媽媽咧就養咗好多鸚鵡愛情鳥嘅，我話想領養一對啦。唔好千祈唔好同我阿媽講我叫快手，我唔知邊個嚟。梗係啦，我都唔係叫佢快手，我叫 Kevin 咯係。嗰時最撚慘，而家40幾歲條街度咧，喂快手，哇！跟住成班人望緊住，邊個叫快手啊？一望下到個阿叔嚟喎，屌你啦，幾撚勁啊！不過冇啦，兩個仔一知你叫快手，知啊都未知啊，細嗰個未必知。唔係你問佢就會知，但係佢唔會嗌快手。其實嗰隻公仔咧，即係嗰隻日本嘅卡通公仔，而家有一個大陸好中意嘅青蛙都覺得好似佢喎，有冇見過啊？大陸啲人快蛙嗰隻，你揸住燈籠喺度賣嗰隻啊！我唔知。啊！我覺得着晒嗰件衫㗎嘛。係啊。唔知喎，而家唔隻似。唔似。我知有啲圖啊，有係啊，比較下隻青蛙同埋一隻快手。即係快手就係你嗌卡路士幫你雕嗰個係啦，載嗰個公仔。佢架拖艇嗰個。升級雕刻師，金屬雕刻師，要介卡路紹下佢，一定會上嚟。會嘅，佢都會上嚟嘅。係啊。我係佢早期嘅產品嚟嘅。但係快手好啦，快手嗰時我入車會玩咧，又佢係成班我哋年輕人咧，個個都係比較嗰時唔係咁多資金啦，就揸日本車咁啊改，好似想哈利嗰個方針改用日本車改啦。佢咧就第一個咧，我知佢咧，我哋成班佢係第一個揸哈利。第一個咩？佢係第一個咩？我見嘅係佢係第一個。屌有錢仔啊！我唔係。嗰時我哋嘅車隊，我哋舊名講唔講得㗎？魔神。得。仲會舊。成個章喺度點會唔講得咧？死亡隊咯。哦，死亡隊嗰係我最記得佢揸嗰個哈利咧，就係呢條路咧，就連個腳踏都係個攞車床黑咗嘅。嗱呢個就上手車主先啊！嗰期佢哋好興嘅，韓國勁嘅，我有機會上。我問佢唔係淘寶嗰時喺大陸買唔買到㗎？買唔到㗎，揾車嘅。嗱，嗰樣其實咁啊，我哋開呢個 channel 咧，揾啲朋友上嚟咧，咁都真係長巴長教大把，只要肯上嚟得㗎啦。所以要快啲 follow，有揾排到2084。真係有排喎！如果你仲要以前我哋車隊咧，以前我哋都好多女車手㗎。佢你太太啊，都係女車手啦。佢真係堅車手。係你嘛？嗰時結咗婚未？未結啊？未結㗎嘛？好似係咪？初初未結。你老婆都係揸咩鬧？係咯。嗱咁遲啲要揾啲女上嚟訪問下啦，我哋要。我哋架咩打都好長情喎，揸咗好耐喎。我老婆啊嘛，我其實賣咗老婆都唔中意啊，早幾個月賣。你賣咗你老婆？賣咗我老婆賣咗我都賣咗佢啦。我見你架車係冧到要鬥計，你都要去訂副計翻嚟揾阿 Ken 幫你搞嚇。副計係另一架嚟嘅，但係嗰架都係成嚿 review 嘅。哦，係啊 review 真係貴過架車，即係你係值得去做呢樣嘢啊嘛。我賣完架車，我大仔知道咗，發脾氣咯，話我賣咗架車。有冇15年啊？即係話係佢架咩話？04年咯，04年
啱啱呢幾個月早幾個月買。哇，勁耐咯！哇，講起你大仔，你最近呢2-3年啦，你有部車啊，好多朋友都見到嘅，車住個仔有隻鏡一近，哇，勁晒卡。係啊，呢架要出相。係啊，呢架一定要出相，呢部嘢真係勁。周圍都有。但係我好有個疑問，我未見過。你嗰架嘢你又走去揸過海，又車住個仔，嗰架得幾多 CC 啊125咯，上 highway 俾啲車推住唔係行到8-90㗎。即係啲車會讓你定點啊？我唔會，我照攝車罅嘅。我嗰次揸過一次，好慶幸我揸過一次。一入到隧道會拉龍變咗。唔會好快，OK 嘅。會搶。不過而家啲仔唔坐啦，大個啦嘛，係啊，唔坐咪又換車，佢有佢哋嘅世界。即係換車都會坐你換嗰啲車，就唔坐大家。都有坐細仔坐咯，大仔一時時，大仔大把 friend 啦，一大個就就嚟可以考車。細都唔騷我㗎啦。有問過佢有冇興趣考電單車啊？係要啦，佢話 OK 啊，黐佢喎，會唔會俾佢考？絕對俾佢絕考。對俾佢考。老豆咁多架，我教佢揸。我去到邊度都同人講，一定要入考電單車。係好多人屋企係唔中意㗎係啦，嘛。但係咧即係自己揸就得，係就揸唔係得。之後咧，你識啲朋友咧個層面咧，同埋擴闊你嘅視野，好犀利。係真係好多唔同層面嘅人咯，一個車隊入邊。咁當然啦，朋友你可以自己選擇啱啊，但係你會見好多嘢，比你平時見更多嘢。都係嘅，都係。你會識好多你唔識每一樣嘢都係嘅，即係例如我唔係車隊特別啲㗎，車隊。車隊特別啲啊，你嗰怪嘢真係乜人都有啊嘛，咩好似你咁咯。我第一次見呢間有啊，因為我有 friend 我有 friend 個紋身紋到我頭個頂同埋腳趾尾，唔係話，跟住講下，如果入到有人咁樣入嚟，你會點啊？俾個人包跳翻出去咯，唔係佢跳翻出去，我唔係啊，我真係好驚喎。唔係真係有時有啲師奶係㗎，見到我飲啲佢哋搭下，個耳窿個跌到落嚟咁滯啊！所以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出去唔使排隊嘅成日。但係咧，其實咧，我成日都同啲朋友講，我啲朋友話：喂，你個 friend 咁樣，你唔好以為佢好撚惡啊，佢真係好撚賤。個人心地好好，完全係唔會有機心嘅佢。係啊，我好多朋友都見到啲相嘅。我淨係知佢長期俾人呃錢啦，問佢借錢唔還嗰啲咯。係咯。例如咧，你係咪想開？唔係啊，咁多錢借俾人嘅咩？係咯，我唔知點解我咁撚有錢。借啲我屌！唔係借錢啊，借架撐一去冇回頭噶嘛。我都同你幫你收個數噶。我話喂，付咗條數過咗俾我喎，我嗰日同你我同你收咗咯。點解冇印象嘅？邊個？哇，好撚耐啦，唔好出名啦。OK，我真係冇印象喎，大屌！收幾多啊？唔會多啦，我記得幾百蚊應該幾百蚊好撚多㗎啦。唔係錢嘅問題啊！屌，做人冇誠信啊！屌呢啲朋友就唔聽。仆街，真係嘅喎，好重要，好多㗎，好多呢啲人。好重要嘅誠信。好多呢啲人，乜人都有嘅呢個，所以車會有啲有好有唔好啦，係咯。你遇咗啲閪人咪閪係啊，咯，唔中意咪見到啲蝦佬或者點個頭就行開都唔啱傾。咁你啊，即係所以我出親車咪同你傾偈咯，即係諗聽嗰啲。佢係其中一個車友咧，同埋老婆，即係女朋友出車，女朋友揸電單車，之後仲結埋婚，仲生埋2個小朋友，而家都2個仔仔都大，係玩咗好耐。其實唔係喎，好多我都係車會拍拖，都又結婚又生埋喎，好多都多冇啊！有都幾係幾多嘅？我咩？真係幾多嘅？一齊結婚數埋都起碼半打以上嘅。係啊，咁誇張嘅咩？啊！數啊！數真係你一隻係有腳嘅雀仔嚟㗎嘛？我咪冇腳嘅腳仔，我而家係雀仔但有腳，有腳有腳，我係有腳冇腳。係啦，但係唔係我哋兩個唔係坐住呢張凳，呢兩個都係。係啦，呢兩個係啦，呢兩個真係，但係唔係喺車隊識嘅。呢個唔係車隊識啊嘛，係咯，唔係我都唔係喎。你都唔係，你好細個，青梅竹馬係咯，青梅竹馬，俾佢番薯期工溝㗎。我屌！係啊，中午番薯期工。我記得唔好講咁多啦，佢而家成日都話後輩做暑期工啊。我係後輩嚟咗未啊？就係啦。快手後生時真係好撚靚仔嘅。佢話老婆溝佢咧，我信嘅。唔係佢屋企張相好正啊，兩個17歲嗰張相咧，佢兩個好正啊！嗰張相我上屋企睇過。17歲即係11年前咯喎，都有冇搞錯？爭好遠咩17歲屌我唔係頭先講我前2年啫嘛，對翻我前2年啫嘛，你個仔都唔止17歲喎。真係奇怪嘅事嚟啊！我仔啱啱17歲喎，係咪先？快手仲有玩過咩車啊？
得哈利波特。而家爭阿刀嘛，而家有老爺車咯，40幾歲喂，可以啲電單車啲受保嗰40幾年車，冇老爺車計㗎嘛。哇，其實我唔知喎，我架82年咧就要3000蚊，我有30嘅 NCB 喎，要3000蚊喎驗疏。一倍又多係啊，喎，一倍又多喎。而家仲有架哈利，有個雪櫃咯，個雪櫃入咗廠，又係夠唔夠㗎嘛？個市場應該係9幾咯，不過啲人台底啊諗住個底盤個底裝嗰個膠滲有1輪過啦，一樣㗎，屌佬又皮多幾，哈利冇乜邊嚿唔流油嘅，黐人線，隔9流油。我要幾個月食麵包。係嘛？嗰時佢最早揸哈利咧，我走埋去研究架車咧，跟住我喂點解抽流油油？佢話格哈利咯，你玩得哈利預咗係流油。漏油啊嘛，佢就教通我呢樣嘢，因為維修唔到嘅，一定要手。係咪因為要台底咯，太熱嘅問題啊？唔係啲老化，爭口哦啊，爭個老化啫，要定期換。係啊，唔係真係通病嘅喎呢個哈利，但係佢又唔係，其實我而家架刀都開始個爭口有少少滲啦，我都要一定㗎佢哋。啲車老化啊嘛舊咧，係啊，你換咗就 O K 㗎啦，冇嘢㗎。哇！但係哈利都唔爭口平，啊，都唔咁平啊啊！咁貴嘛，爭口都賣幾貴啊？你都半台仔咁滯其喎。實我換幾個爭口咧，成本我諗都係千鬆啲2000蚊咯，人工咧人工一皮，可以買架車啦已經。好啊，講下啲阿伯阿媽啲趣事聽下先。係有啲咩喺車隊開心嘢？車隊啊，點解會識到你班人先？係喎，邊個帶你入隊㗎？呢個點都要交代報紙喺報紙睇到嘅係咪？快啦，未嘥咁多時間啦。嗱，總之就其實我入咗 CU 嘅，哦，批係啊，卓輝跟住咧我啲工作咧就唔可以晏晝出車嘅，通常中午出車。咁咧就識揾咗我哋呢班夜鬼夜鬼啊！夜晚9點後先走跟。住我哋收工11點啦，我哋就食宵夜玩啦。上年我哋都未開車嗰時屌咧，10點開車，都未開車啊！我11點都未開啊！嗰時未係咁樣玩添啊，其實出咗嚟吹咗水，即係再揾地方去，即係未即係係未定期，未定期係啊㗎，即係但係齋試吹日日。都屌咧4-5點喎，以前真係嘅，即係後生 OK 喎，真係黐人線。咩啊？我而家仲得㗎，我而家日日都5-6點㗎。你調翻轉，你可以日頭瞓。我日頭唔得，我日頭唔可以出街即係其實。我入咗 CU 好多年咧，我出過2次大車咯，就係放大假嗰啲時間抽出嚟，但係咧我每晚都同阿富啊，後尾咧就去你鋪頭咯，有一期好興。係啊，你話唔開 party 咁啊，當然咯，你停完牌啦嘛，喂，要講喎呢單嘢，我覺得。我停牌咩事？你知咩事？我梗係知啦，點會唔知啊？你觀眾唔知喎。係啦，我哋嗱你你你訪問我先講停牌 O K，啊。我哋嘉賓幫佢講咩事？講翻，係啊，唔係講翻我哋講車仔嗰啲啊，你知係咩？唔係佢點解停牌？你講翻。我忽然間記，我總之係無牌喺出邊鋪頭火炭門口出邊試車斜路。得，唔知幾多個人喺架車度，係一架我聽過啦，一架費事啊，係啊，先生啲人跳晒上架車度。 7個人咪，跟住仲好似揸車會係冇牌嘅添。啊，奈何我架車係啊，就係係咯，咁啊咁啱唔好彩啦。好似話一轉彎就有鐵馬喺度啊嘛，仲要我屌嗰架係偉士定咩？偉士係咯，偉士嚟㗎嘛，偉士啊，7個人上咗架車度，你幾好？唔係嗰時大家都嗰啲咯，大家都後生啊，個個冇性啊，邊個一揸架新車出嚟咧，個個咧啊係啊，跳晒上去成班，10個人8個人。全部騎晒上去開齋，好好笑。我就一聽佢講話，一轉彎個鐵馬就凍咗喺度啦。但係點解唔走咧？啲人冇喎，慢慢地散嗰開時未出嗰句咩乖等擦阿 Sir 拉，讚你乖啊嘛，未出呢句嘢噶嘛。其實我嗌佢唔喐，真係唔喐喎。佢其實每日都勁多笑料㗎喎，嗰陣時係。嗰時多嘅，嗰時真係好長多期開心到暈㗎嘛。啊，咁啊嗰時係啊，嚟我鋪頭成班車友停晒喺度，要食嘢唱歌咁樣，啊，嗰跟住時好玩。走晒啦。啊，奈何你哋兩個住得最近，你同你太太幫手拖地啊。咩啊？我都好近㗎。啊，你都有有份份你話富啊，有喺度打機嘅啫喎。喂，如我果走唔打機嘅，乜都甩地啊！喂，你唔幫手執佢嘢我講過，你成日落嚟打機喎你。咁我哋都係佢擺部遊戲機度㗎嘛。招呼朋友好優惠嘅，可能20蚊食個餐咁樣㗎，真係。超大家大人哋都要
等嚟食啫嘅。有啊，嗰時成日嚟㗎啦。即係覺得其實係自己地方又成班朋友咁樣。最主要佢火炭嗰時係6點鐘就收工啦嘛，係啊係。我哋7點鐘就已經可以有我哋到啱啱我哋收工落去咋。我記到而家都好想去再開翻交俾我哋玩。我成日叫佢開㗎。而家呢個時勢唔好啦，我成日都叫佢開喎，真係。好好啊，好啊。你都可以㗎，你都可以做老細，睇到日打工。不如你哋夾錢啦。係咯，你又可以請係啦兩個女做營收。請我啊，請我。年紀仲做老細，好攰㗎啦，冇咁攰係啊，好啦，即係夠晒嘅時間。夠食夠錢啦，夠㗎啦，夠㗎。但係好玩啊，真係有個鬥。你嘅有個鬥喎，我邊有鬥啊？嗰啲咩整車嗰幾個都係鬥。哦。都係喎，一收工就落去枕㗎咯喎。開門未㗎？睇有冇人。我好啦，早開門㗎嗰時。唔係，我收工啊嘛，必定喺度。我係早收晏走嘅，我日日都4、5點先走嘅凌晨嗰時。你有冇幫襯過佢啊？有啊，佢有，佢佢一定有。即係好似好洗車都有幫襯過啦。係啊，第一時間咯。係啊，跟住第一時間落到去，但係佢係自己洗翻咯。唔係，後期我請咗個靚女翻嚟洗車嘅。係啊，後尾佢又自己洗翻。跟住話啲人就嚟啦，開始啲洗車。係啊，靚妹，佢見到佢洗，見到靚妹洗車，跟住話係咪斜釘嘴啊？叫你啲人自己洗翻架自己架車咯。唔係，佢係條女洗完一次，佢就洗一次咁樣嘅嘢。係啊，佢洗走啲女人，咪洗條女啊？唔係洗走啲女人除你咯。講女人唔撚坐得我車尾㗎。冇，我曾經有一次坐車尾，焗住坐車尾，我就打電話俾我老婆。你坐人車尾嚟。佢話要坐我車尾你哋冇位啊！邊個嚟㗎個女仔？邊個唔講啦？我哋講啊，我想出佢張相出嚟。跟住我仲同我老婆講，冇計喎，我要焗住載人喎。跟住你老婆話：阿富嚟撲街咁，自己冇車，撚多女，單車就得㗎啦，冇偷雞車就得。嗰時我哋好多女㗎，車隊嗰時，我記得。我都唔係為咗入嚟車隊嘅，我都唔係，我為興趣嘅。我都係為興趣嘅，但係啲女係咁樣出嚟嘅。係成日坐你條車尾啫嘛，我同魔鬼都冇人坐㗎。我都冇啊！屌呢啲男仔啦，咁包我哋。喂，咁我車有咩怪嘢？難忘嘢咁樣。個難忘嘢梗係玩爆炸。爆炸？喂，又係嗰啲中秋節啊嘛。係啊，又係煲蠟。個撚話煲蠟喎，屌你咩？煲蠟。咁我公司有煤氣罐嗰啲，即係打邊爐嗰啲啊嘛。gas，我攞到罐新嘅 gas，攞罐半罐 gas。你要掉 gas 落去咁犀利，我哋僆仔咁掉個火機落去都我唔係驚爆炸我掉嘅，如果你我係咪啊？我冇記憶嘅，我係屌。又冇記憶。哇，去咗。不過我記得係有個。又係之前有一集係講黃竹洋村嘅，我哋又喺嗰度玩。係，都係黃竹洋同一日嚟。嗰啲爆啊！係，絕對係。跟住又衝擊波嚟啊嘛！黐線，第一個等我細嘅就已經爆，哇！我記得有3個人喺個火堆度，我諗翻出嚟。我諗起碼爆炸咧，起碼喺5、6架巴士，起碼80公尺打後啦，我哋差唔多80公尺。好誇張！第一下就冇乜嘢嘅，第二個玩完再抌落去咯，抌完身，每一爆，哇！個蘑菇雲勁撚多啊！好似你都有5、6層樓高，6層樓高起碼有短片㗎，我都唔不度話放緊咗隻 MSN 做唔到㗎。你話？哇！好低有個擋下先。係咪先我？黐撚！啲人就話：喂，唔好俾人告啊！跟住就收翻。都唔會㗎，你唔都唔。我有條細嗰個喺度咯，都唔係香港嚟嘅嗰度，我哋喺大陸玩啫嘛。玩啫嘛。亞美尼近啊，我哋。最慘係最勁係70、80公尺打後嗰陣熱風咧打落嚟啦，即係我 feel 到我背脊窿咗啊！我走嗰時你知唔知？好震撼。你又玩緊破地唔係啊，玩因為咧好撚勁啊！你知佢㗎啦，就爽爽地，咁梗係咁耐都唔爆嘅，着我下過去，屌有一防就爆，咁佢個街。好撚勁！好興，我就記得嗰一嚿係一嚿，總之我係熱撚晒啦，成個人嗰一下。跟住有啲人就話啲蠟彈喺個車度咯，咁樣咯，咁遠都彈到，因為我又唔覺咯。我哋啲車好似冇走啊，走啲人。係啊，唔係啲車好厚㗎，係咩？好厚，但係有啲車前啲咯。唔係，我哋覺得係我哋呢班人係實在太無聊啦，即係偏離咗而家，咁而家都冇乜車隊好似我哋咁傻啊，咁其實我哋係唔係傻喪嘅，即係做埋啲咁無謂嘅嘢咯。正常嘅嘢咯，咩係好正常嘅？出車玩呢個車，我哋咧就係多元又探靈，又出車係其次嘅咋。係啊，出車嘅藉口，我哋搞震係車，係一個藉口出嚟啫。唔係
聚晒出嚟，屌去邊度玩啊？我有試過，唔會諗正路嘅，我哋去邊度玩係有一次試過，我嗰次就冇上嘅。你哋咧就成班咧揸住啲巡航車咧，去咗邊咧？喺大圍後山上去。你哋揸到去中段嗰時係望到城門隧道中間嗰段路空置架空嗰段路咧，我喺上面望落去。你仲同我講話，爭啲掉唔到頭啊！好彩你架車細。富山啊！富山火車場一路上，跟住捐閘入去，跟住插到落山。我又試過同唔知同邊個啊，成一班都係魔神嘅，阿傑佬啊，阿 Sam NT 啊，呢啲成班，我哋由你講起呢幾個名我記得啦，沙田隊啊，我哋叫你做。係咩？你嗰班佢哋全住山口，我哋沙田，我哋坑口。佢哋啱啊！我哋就單。咁我哋喺大山山腳咧入大帽山郊野公園啦，揸車入埋好勁，12點去嘅我哋。係啦，跟住咧又兜嚟兜去，我哋上到最頂嗰度咧有個瞭望台，跟住有個牌寫住邊邊嘅方向啊，就見到監獄啊，都係望到喎。總之就中意周山捐咯，係咯，但係記住我哋揸，但係我記得嗰次嗰揸時車巡航車，好似係迷失咗喎，出唔係翻你喺度巡航車係唔應該去嗰地方。跟住唔係，跟住就你知啦，成個山頭咁大，都係有路行到。終於行到落去啦，跟住嗰度有個大閘。成日都有嘅呢啲問題，屌！但係咧爆咗啊！唔係我哋唔會做呢啲嘢嘅。跟住咧，唔知邊個佢要唱好似阿 Sam 嚟㗎，阿 Sam 嗰時揸咩乸㗎都係。咩？跟住啊，唔知揸咩車啊，都唔記得。阿 Sam 就去咗出邊嗰條村度咧，捉到啲幾塊木板咧，就有坑渠位嘛。我就嗰時揸緊我老婆嘅咩乸嘅。我攝咗過去，跟住又唔知有幾個人走都攝咗過去，但係有幾架高 wing 就走唔揾到。原地掉頭。係啦。哇！但係跟住好似阿 Sam 都陪埋佢嘅，有得走都唔走。即係俾翻原路嚟嗰度出翻。原來嗰度我行出去咧，喺邊度咧？係青龍頭嚟㗎。跟住我就翻到屋企啦，咁啊佢話自己翻轉頭啦，咁天光啲，我哋沿路翻轉頭，咁我翻到屋企啦。3點鐘啦，夜晚，跟住 WhatsApp 佢哋啦，佢哋都未應佢哋啦，跟住冇啦唔理啦，跟住瞓覺啦，跟住瞓醒覺可能10點零鐘咧睇翻個 WhatsApp 啦，佢哋7點幾8點先出到嚟咯，我哋終於出到嚟啦，即係佢哋沿路行翻轉頭。係啦，跟住就第日再講啦，哇，好彩入滿油係啦，同埋出嚟嗰時咧，啲阿婆咧就同你晨運，成日都有啊呢啲。我哋成日玩到跟住邊個晨運有電單車出嘛，不過又口渴又肚餓咯，佢哋。不過經過啲有時有啲地方裝緊修整緊地盤啊，有啲水凍咗喺度啊，都你啦，罐頭啊，飲啦，係咯，冇飲，佢哋話好慘啊呢單嘢，但係好笑咯，但係估唔到原來喺天龍塘出翻。我哋嗰時真係成日係揸晒啲巡航車捐山路，周山走喎嗰條。唔應該去嘅地方都華山啊嗰啲我哋都去過晒，我都炒過晒嘅，幾個山我都炒啊，仆街！搬車都搬過。總之有幾喎嗰時高泰咁樣炸山路啊，大佬同你哋。所以咧，揸下你斷撚咗條軚嗰個。唔係我，唔係我，唔係我。有啊，有過呢個 case 嘅。你都有，你喺大陸訂㗎嘛嗰度。冇喐過，你嗰部真係會喐嘅，一搭車嗰條軚。話法整好啦，整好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呢個時間咧就真係又夠啦，所以咧上嚟嘅朋友咧好快，真係好快過㗎。咁啊，講咗得嗰1成嘅，我哋10分1就。唔緊要，得閒可以再上嚟，再嚟嗰個都 part 得 two。係啊，拍拖我哋講啲 man talk 噶咯喎 man talk。咁冇所謂，咩都講得嘅，我哋呢度。係啊，乜撚都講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時間又到啦，多謝大家。記得 follow，撳鐘仔，撳鐘仔，係啊 like。係咪課金？係咪有得課金啊？而家係咪未有得課金？我就係課未啦，就係課未啦。課有嘅研究得科學夠夠。唔使嘅，而家電子錢幣㗎啦。好，多謝你先，我哋。拜拜。拜拜。